之後就係船艦組啦。船艦組除咗船之外，就包括埋潛艇啦。不過可能人比較多啦，咁所以咧就有啲難度要拍。盡量拍哇，因為太仔細啊，所以咧即係你就咁拍一拍咧，其實真係好難睇到。船艦組我覺得最難、最精彩嘅咧，就係通常佢哋會做埋個情景咧，就係喺水嗰啲情景。咁嗰啲波浪嗰啲流動啦，嗰啲水花啊，啲顏色咧，其實係都要慢慢掌握。咁做水景係一個好獨立嘅學問啊，真係有排學。Everyone, each one, take a photo. Yeah. Taking a video. 另一個類別咧就係呢啲比較古老嘅帆船，呢個咧我又比較比較喜歡呢一類咯。因為唔知點解個感覺，即係覺得嗰啲帆咧張起拉線嗰啲咧，你係睇到咧，哇係好精細得好誇張，幼到咧緊睇到，咁啊好有 feel， 所以我就自己個人好中意呢啲比較古老少少嘅船，帆船嗰類。其實如果唔係睇模型比賽咧，講真一句，好多船咧都真係未見過，完全係冇見識過、冇諗過，因為特別係軍用嗰啲咧，係唔會知道係咁嘅樣。我都幾誇張，一個船係可以裝咁多個坦克同埋裝甲車啊！好，咁船艦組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